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係頸椎後肌群嘅訓練方法，包括係主動同被動。咁我先介紹下被動嘅嗰個訓練方法啦。咁我哋將雙手將嗰個橡筋咧箍喺嗰個枕骨嗰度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咧。個頭咧下巴內收，千祈唔好臥起個頭，因為咧我哋會好容易傷咗條頸椎嘅。好，吸啖氣，呼吸，呼吸，呼吸，係啦，千祈唔好太重。OK，咁呢個咧係頸椎後肌群嘅被動式訓練方法。咁咩叫主動咧？咁我哋用條頸發力，係啦。今次咧我哋唔喐手啦，我哋淨係喐條頸。但係呢個咧千祈要小心，唔好因為喐而壓傷。我哋係要 keep 住下巴內收上，唔係咁樣惡頭上。係啦，如果你咁樣惡頭上咧，就好大機會咧會整傷㗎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